我唔報上去，佢而家好簡單啫，佢填咗啊，我去即係佢執行呢個任務，咁佢填咗就係填咗嗰個咯。咁佢唔填嗰啲，咁佢嗰啲冇記錄噶嘛，基本上係。因為我問你答啦，咁你可以好啊。咁我問嘅呢個題目就係睇過近幾個月嘅議程啦。其實我睇到 generally 咧，個個政黨都有環保議題，即係有好多環保嘅議題提出嘅。咁第一就係社民連有冇友好嘅環保團體？咁我又覺得綠色和平同我哋個定位都幾相近嘅，即係佢都係比較激進嘅環保組織啦。其實我哋會唔會結盟啊？咁同埋好奇問一問啦，當時嗰個譚海邦6月嗰單嘢，嗰單咁嘅白痴 case 最尾係點？冇咗下文啊！咁唔係，但係都可以譚海邦嗰啲都可以揾佢傾下嘅，傾下啦，揾下佢就冇嘢㗎啦。不過佢嗰啲係即係好係啦，靚仔嘅。咁綠色和平啊，邊個喺度咧？而家張敏琪，咁佢都揾過我嘅，上次戴個口罩就係佢俾我嘅。咁就而家咧就公民黨即係冇乜 agenda，佢而家就係搞呢個所謂環保嘅議題咯。佢哋而家整咗好似一個環保政綱咁，所以將自己變成一個環保黨咁啊。係啊，你睇到佢好多口頭質詢啊、動議辯論提嗰啲動議啊，嚇。民建聯燒都係賣環保嗰啲嘢。係咯，佢而家係走呢條路啦嚇。咁但係我哋好難去揾一啲嗱，而家香港啲環保團體咧，有啲就有啲即係有啲係比較保守啲。所以我哋話係咪會揾到激進啊？即係例如綠色和平，即係好似綠色和平喺外國，即係有啲可能唔知啦。即係佢喺外國直情係試過歐冠杯鎖住個手扣，鎖住自己嘅龍門嗰度嘅，喺個龍門嗰度嘅。咁全世界都睇到啦。咁又試過用呢個快艇去撞船嘅。即係外國嗰啲綠色和平好激嘅，香港嗰個就冇咁激啦。咁但係問題佢都係喺環保團體之中算係激。可以同一個組織嚟嘅。因為香港反而其他好多環保組織有啲會係民建聯嘅，即係民建聯都提好多環保，我見到每一次議題都有環保嘅。咁可能就因為其他即係政治中，即係佢唯有提呢樣嘢比較中立，可以避開咗好多敏感嘅。主要都係因為咁啦，同埋呢個係所謂環保而家係即係成個世界潮流嚟㗎嘛。咁你香港係做得好差嘅。我哋最近喺呢個帳務委員會其中一個 chapter 公開聆訊嘅就係講回收固體廢物㗎。咁基本上就做得好差嘅。我哋嗰份報告啱啱寫咗第2稿，即係都係批評呢個即係政府啊。你而家個堆填區又冇辦法再起嘅啦，再堆落去就唔掂嘅。我哋嗰個垃圾分類又做得好差，係咪？唔好同即係日本嗰啲比啦，日本係好成功，你淨係同台灣你都冇得比。人哋台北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香港就好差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問題都可以有得佢。我哋都可以跟進。咁另外選舉嘅時候，大角咀嘅屏風樓受害者，我哋即係曾經去撐過我哋嘅啦。咁其實嗰個會點樣去跟進？我哋呢個咧就我諗住等我嗰個辦事處開咗之後，咁我哋去。其實呢個問題我都可以揾譚海邦傾下嘅，咁都可以同佢有啲即係合作空間。因為佢勢孤力弱啊嘛，咁我哋去撐下佢咧，可能會比較好啲。佢都其實佢係咪勢孤力弱啫？佢都好多票嘅。係咪綠色環保觸覺？咁就毓民對曾蔭權藍天行動嘅睇法啦，同埋停車熄匙咧，即係其實可能阿老蕭都喺節目講過，同埋有啲人講上，其實有啲係即係例如你第一架車停咗，第二架車其實又要攤開咗個時。我哋真係好有保留嘅對呢個，因為好有保留嘅意思就係你究竟 work 唔 work 咧？係啊，即係同埋會帶嚟好多問題。帶嚟好多其他問題，所以呢個我哋都要同另外嗰2個議員傾下，因為呢個我哋仲未有立場嘅。因為有啲人話，如果你真係要人停車熄匙，啲車就會慢流喺個街嗰度開住個冷氣咯，咁啊搞到塞車。其中一個最好嘅講法。第二個講法就係話，其實你第一架小巴喺小巴站，而家話俾你3分鐘寬限期，如果3分鐘你上唔到客嘅話，其實就係每3分鐘係撻一次匙。咁變咗每一次一撻匙，你見到後邊嗰個死氣喉就會噴啲氣出嚟。所以其實我就覺得係冇乜辦法可以，即係但係例如其實即係所以我就想問 overall 嚟
社民連站喺環保喎，其實會喺邊個位咧？即係其實環保又激進又保守。我哋就一定係即係一個比較相對激進啲嘅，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份政綱。你成日全世界任何一個即係社會民主主義者都係環保嗰方面相對比較激進啲嘅，因為你要有一個即係所謂可持續發展嘅社會啊，係嘛？即係你要一個即係可以令你生活啊，即係好愉快、好健康嘅社會嘅。咁相對嚟講，其實而家嘅社會民主主義者都好多係集中喺個環保嗰度。咁但係香港呢個環境你比較艱難啲。當然我哋嗰個即係個政綱或者即係嗰個理念可以叫價好高啦，但係你實際上香港即係一個咁嘅即係人煙咁稠密，即係人口密度咁高，同埋周圍高樓大廈嘅地方，你醫翻都嘥藥費啦，此其一。第二咧就係即係全部受大陸污染，係咪？你香港係冇得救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基本上係一個咁嘅地方，係嘛？你海係填到咁，係嘛？係咁喺度起。你話咧，所以而家所有做呢啲，基本上都係嘥氣。反為你個回收廢物嗰個可以做，係嘛？你減少嗰個廢物嗰個污染，同埋即係嗰個再造啊，係嘛？呢個喺香港做得好差咯。你譬如話你起咗一啲地方俾佢啲即係回收工業嗰啲人，但係佢都冇錢賺嘅，邊個做啫？係咪？你一係就講明直情免租，應該係咁噶嘛？你明唔明啊？你俾佢有得做先得，你如果冇得做咁點做啫？基本上係嘛？所以政府而家嘅做法又係，即係佢係好短視噶咯。你明唔明？咁當然頭先我講嘅情況，香港客觀環境，你真係嗰個環保政策都好難搞嘅，係咪？同埋你香港人咧，始終就係即係嗰個環保嘅觀念咧，都真係好差嘅，基本上。你唔似得人哋真係，你喺台灣你嗰啲 7 買，佢要同你收錢買膠袋，已經習慣成自然。大陸都要，係咪？個個都習慣㗎啦，你有膠袋嘛，我又揞錢㗎啦，你明唔明啊？係嘛？要膠袋咪俾錢咯，係咪先？OK。但係我想問下，就頭先你話嗰啲環保工業嗰啲 operators 係可以唔租，但係有陣時呢樣嘢咧係一個經濟週期嘅一個情況，譬如好似舊年咁樣，呢啲金啊啲鐵啊金屬咧回收咗好貴，今年需求就低咗，即刻平晒啦。會唔會如果政府一個對呢啲行業有subsidies嘅話咧，會 repeat 翻好似街市情況，就話而家你要免租，但係幾年之後原來呢個行業係好蓬勃嘅啦，賺好多錢喎，但仍然都係享受緊嗰個免租或者低租嘅情況，咁就會帶嚟啲不公。有咩情況之下政府可以有？咁你咪吸收而家嗰個公眾街市管理嗰個經驗咯。而家你公眾街市管理咪出現呢個問題咯，大佬。你同一個街市隔離鋪嗰個交緊100幾蚊租，另外嗰個交萬幾蚊租噶嘛。因為交100幾蚊租嗰陣時，人哋補俾佢，然後免佢租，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係好離譜咯，你明唔明啊？咁但係佢就僵化啊嘛個政策。咁譬如話將來，譬如我頭先提嗰個意見。你咪參考下你公眾街市即係嗰個管理嘅弊病，你明唔明啊？你用一個新啲嘅方法，好似你頭先講嗰啲係嘛？我有一個年期嘅，或者計你賺錢之後我又要收翻嘅，咁咪得咯，係咪？我哋個補貼嘅意思或者免租嘅意思，你等人有興趣去從事呢個行業先得嘅，大佬啊，係嘛？咁你第一步起步梗係要咁噶啦，政府你梗係要津貼㗎啦。